啦，今日繼續係採摘番茄嗱，咁今日有幾多個咧？嗱，呢度睇睇呢個用盤種嘅先，一個、兩個、三個、四個、五個、六個，係啦，越嚟越多啦。好啦，魚絲呢邊，好啦，呢邊啦，大家見到啦，呢度都有幾個啦。好啦，到呢棵盆蓋種嘅即嚟嘅嗱，哇！呢個一串啦，呢度最多啦。呢度就俾大家睇啦，唔使我數啦，俾大家望啦，呢度更加多。呢度又有啦。好啦，呢度上面呢度一堆啦。嗱，咁呢度遠處又一堆咯喎，嗰度又有咯喎，有一串咯喎。好啦，俾大家望望先，呢個盆蓋種呢個咧，嗱，重溫一下，喺盆蓋上面加個飯盒咁多嘅泥嘅啫，種到咁大林噶咯喎。OK， 好嗱，都係沿用嘅方法。係啦，沿用嘅方法就見到啱啱熟嘅或者熟晒嘅就即刻摘咗佢噶啦確保嗰啲番茄咧就有收成如果唔係啲雀仔啊、松鼠又嚟噶啦。好，我摘俾大家睇。係咯，嗱，大家聽到雀仔聲啊，抱住噶啦。俾大家望望嗰個番茄先，就大家數數佢個情況啦，幾多粒咧咁樣 ？OK， 好嗱，咁我俾大家望望嗰個番茄嗰個狀況係點樣先 ？OK。